2017年2月18號，我哋自己調製咗一款特別嘅 XO 醬，用咗黑毛豬火腿同日本櫻花蝦。樽醬獨到之處唔喺個材料度，而係佢嘅味道。我想用呢種味道去紀念呢個咁重要嘅日子，去答謝每一位親臨見證嘅賓客。細個嘅時候，我睇住媽咪做醬，嗰種香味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。人係好奇怪嘅，無論食過幾多山珍海味，到最後都係記得一道簡單嘅家鄉菜。嗰種味道同情懷就同醬醋一樣，越陳越香。從爹哋接手醬園，當時我只係好單純咁諗，唔想自細熟悉嘅味道消失。直至到同街坊傾偈嘅時候，我先發覺原來爺爺傳落嚟嘅唔單止係代表一個人，而係代表一個時代。佢哋創造咗屬於佢嗰一代人嘅醬醋。嗰一刻，我突然好想創造出屬於自己嘅味道同埋回憶。喺我嘅婚禮入面，喺我以後人生重要嘅時刻裏面，都能夠用味道嚟記載。最重要係可以將祖父輩交託俾我嘅回憶同感情。呢種屬於香港人嘅醬醋，代代相傳，直至帶到全世界。我叫伍尚君，香港土生土長，700萬個古仔，成就一個香港古仔。